大家好啊，歡迎收睇今集 A Grade 美食團啊！今集咧就去盡唔同嘅區食咧唔同嘅壽司鋪啊，仲有試埋呢個炸豬扒飯。咁第一間咧就係喺 Nana 嘅一間壽司鋪嚟嘅。Overall comment 咧就係壽司咧同埋佢嗰個牛肉飯咧都好食嘅。咁啊，佢啲前菜係比較特別，係好似啲越南嘢咁啊。咁啊，大家咧就可以一陣間睇得到。先飲翻啖啤酒同埋我最中意飲嘅呢個麵豉湯啊！佢有一個avocado 卷嘅，咁嗰啲飯咧都粒粒分明。我藥完咧就少少酸咗少少啫，但係佢嗰個形狀啊、個黏度啊都非常之好嘅。咁佢個前菜咧，我覺得好特別，係一個越南式嘅蝦加呢個米線咁嘅東西嚟嘅。都幾得意嘅，喺日本餐廳見到呢樣嘢，咁同埋個味道我覺得幾好食嘅，係冷盤嚟嘅。覺得其實佢可以再整多一面餸咧，係呢一樣嘢。咁啊，你見到個壽司啦，個三文魚咧就係呢度啲 BC 省嗰啲紅色瘦身嘅三文魚啊，咁啊野生，咁啊比較少油份，同日本嗰啲唔同。佢炸嘢咧都幾好食，都幾出色嘅。咁啊呢一個咧係一個炸番薯啊。甜度適中，個醬咧亦都係輕輕地有少少豉油香味嗰種天婦羅嘅醬嚟嘅。咁啊啲炸粉咧都十分之輕身同脆身，亦都唔會話油膩。我覺得佢呢間嘅天婦羅係好食過佢嘅壽司嘅。咁啊至於前菜咧就呢個比較過癮啦，就一個春卷啊。咁我試下點啲 wasabi 食，冇乜特別啦，都係啲。我諗都係擺埋落個盤度，咁啊個盤又有啲窿窿咁啊填滿佢咁嘅做法嘅啫。咁啊至於呢個牛肉飯咧，就係甜嗰種嚟嘅，就唔係吉野家嗰種或者築地會食到嗰種，煮到好爛、好柔軟嗰種。咁啊啲牛咧都仲有嚼頭嘅，個甜汁咧就厚身少少，個飯咧就係珍珠米都粒粒分明嘅。再之後我哋又去咗一間叫 Sushi Taku 啦，呢一間咧就喺 Burnaby 同溫哥華交界咁樣左近嘅位置嘅。入到去其實嗰個裝修你見到呢度一般壽司餐廳咧，其實都好似樣嘅，即係大家都分別唔會話好大。呢一間咧我係特別推薦佢嘅天婦羅啊，都唔錯嘅。咁我先食咗一個豆嘅天婦羅。個爽口啦，個豆咁啊，嗰個炸粉咧，亦都係適度好處啊，唔會話太厚，又唔會話太薄。咁其實如果夜晚同朋友嚟飲酒食咧，我覺得真係唔錯。咁個蝦咧就正常發揮啦，我嫌佢個蝦就冇咁唔夠彈牙。咁啊，佢亦都唔係啲特別大嗰啲虎蝦嗰類。咁我覺得佢呢個番薯天婦羅咧都幾好食嘅，係油少少。即係同頭先嗰間比啊，相對上油咗少少。咁啊，壽司就冇乜話特別話好驚豔啊，又味道話唔好食啊。咁啊，如果話想食壽司又喺附近經過，我覺得都適合嘅，都可以試試。如果要彈嘅話，就係佢啲飯你都見到啦，係握得唔夠緊啊。咁你知啦，壽司呢家嘢就係個飯又不能太鬆啊，一夾就散，又不能太實。咬落去硬棍棍咁，咁啊另外咧仲嗌咗一個 yakisoba， 即係呢個炒麵啊。炒 soba 佢就我嫌佢汁多得滯啦，咁始終可能呢邊即係鑊氣唔夠啊，又唔係用鐵板去燒啦，咁啊都可以唔使試啊各位。好，咁之後咧就去咗一間係食都係壽司嘅，咁啊喺 New Westmead，咁啊當然又嚟翻杯啤酒啦，咁啊 Asahi。去食親日本餐廳我必然食 Asahi 啊！有呢個 fusion 菜嘅 BC 卷啦，我眼中咧其實呢啲 BC 卷啊、加州卷咧喺北美度出現嘅呢啲，加埋啲 avocado 啊、加埋啲醬嘅咧，其實已經唔係日本菜嘅，我覺得係獨特地喺北美出現嘅 fusion 菜。咁啊，佢呢個 korokke 啊，呢個南瓜 korokke 即係 cracker 啦，炸餅啦，大家喺羅神食到嗰個啦，我覺得非常之好食。亦都食落去咧，都係有啲掛住羅神啊，900 yen 啊，500 yen 咁啊，可以食到一嚿啊。呢度咧都幾好食嘅。
咁之後我哋去咗一間食卡茲當嘅，咁啊 Saku， 咁啊臨尾呢兩間咧都係食呢個炸豬扒飯啦，所謂卡茲當。卡茲當即係 cutlet 啦 ，cutlet 就係本來係呢個20世紀德國嘅呢個 schnitzel 啊，即係呢啲炸嘅 cutlet 咧，就喺日本傳咗入去。咁啊，日本人咧就多數用豬去炸，有分呢個最主流嘅 loss 同埋呢個 hile 啦。loss 就係比較油分重嘅，咁啊 hile 就係瘦肉。咁其實都係 pork 嘅 tenderloin 啊。咁我哋嗌咗呢個 loss。呢間嘅 loss 咧就比較油分咧比較重嘅，佢係有肉汁，咁啊個面都好脆嘅。咁啊呢一間咧係有油香。同埋豬嗰個味咧，豬騷味咧係重啲嘅。如果特別中意呢啲咁嘅感覺同味道嘅咧，大家可以嚟呢間度食。佢啲齊嘅嗰啲漬物啊、醬料啊，同埋嗰個任添嘅呢個椰菜。其實我最中意食卡茲當，最中意食佢啲椰菜啊。咁啊，同埋你見到呢個芝麻咧，呢一間咧係有得俾你自己磨啊，磨啲香味出嚟啦。照計應該。但係嗰啲芝麻就可能因為天氣凍啊，嗰陣時就冇話特別非常之香，但係都幾好玩嘅。咁至於佢呢一個嘅烏冬咧，我覺得大家可以唔需要嗌嘅，除非你係特別思鄉啊。呢個咁嘅烏冬咧就似你喺溫泉旅館咧食嘅嗰種豉油湯底嘅烏冬啊。咁即係浸完溫泉夜晚，跟住旅館會有得排隊攞張券去攞嘅嗰種啊，係幾好食嘅都，但係就即係唔會係驚豔嗰隻咯，即係 comfort food 啊，我會形容。如果你掛住日本咧，就可以去試下。咁之後咧，我哋就去咗一間喺 Richmond 嘅叫卡茲山啊，卡茲山就卡茲山咧，其實應該讀啊，山就即係佢哋叫仙山咁嘅意思啊，卡茲就係呢個 cutlet 啦，所以要譯嘅話咧，呢間咧就叫做吉列仙山啦。咁啊，佢個 logo 幾得意嘅，係一隻好充滿憤怒或者充滿志氣嘅豬豬咁樣嘅。當然嚟到又係要去飲下呢個阿沙希啦。我哋有試佢呢個拉麵嘅，咁個拉麵其實大家都可以唔使試噶啦。個拉麵個麵咧就好似你平時喺香港食到嗰啲街邊嗰啲唔係特別出色嗰啲咧，即係去揾鋪頭嗌翻嚟嗰啲麵啊，仲有少少鹼水味啊，太過挺身。即係個湯咧就係辣湯底嚟嘅，加埋呢一個嘅有唔少嘅芽菜啊。即係食拉麵可以去第二間啦，呢間都唔係專食拉麵嘅。咁我都唔會話特別話彈佢彈得太嚴重啦，因為始終人哋都唔係食拉麵嘅地方。咁啊，只不過嚟得就冇理由淨係食呢個炸豬扒飯咁樣啫。咁啊試一試就已經滿足啦，下次就唔需要再試。佢特別在係有啲秋葵啦，咁啊啲秋葵幾好食嘅。呢一間嘅麵豉湯係非常之好飲啊！麵豉湯係我可以話係我數一數二最中意飲嘅湯或者食物。麵豉湯同埋呢個嘅周打蜆湯啊，都係我嘅 favorite 啊！咁呢間係有幸福的感覺啊！飲呢個麵豉湯，佢係專係做卡茲噶啦。咁啊有呢個炸嘅 loss 啦，炸 loss 再加呢個芝士啦。咁啊，佢呢度嘅 loss 咧就唔係話非常之油，亦都咧嗰個豬嗰個騷味咧唔係話非常之勁，但係咧佢個肉嘅肉質啊 keep 得好好，同埋個肉咧係好柔軟啊。咁同頭先嗰間比咧，咁就睇下你嘅取態啦。我自己就中意豬騷味嘅，咁所以咧就前面嗰間都幾好食。咁但係如果有人中意柔軟啊脆口咧，咁啊呢間係非常之好啊。咁同埋佢嗰個炸虎蝦咧係非常之足料啊，同埋新鮮。嗰個虎蝦咧咬落去係非常之彈牙，同埋咧大家都見到啊，非常之大嚿啊。咁嚟到呢度咧，我建議大家嗌一個炸豬扒，另外咧就加一個炸蝦。咁啊，呢個咁嘅芝士卡茲咧，我覺得可以唔使試嘅。嗰個芝士係嗰啲比較清淡嘅嗰啲 Edam 嗰種軟芝士啊。咁我覺得又唔係特別話好襯，又個味都唔係特別好出。咁啊，佢仲有炸帶子嘅，大家可以嗌埋。咁我下次再去咧就識嗌啦，嗌咗一個炸豬扒飯，一個海鮮卡茲。佢係2隻蝦，一個帶子，將個帶子分開咗。咁啊，唔使再嗌嗰個拉麵啦。
咁啊，如果其實再嗌咧，我就一定會係嗌豬扒飯，再加可能另外加一隻蝦，加一個帶子咁樣。因為佢個海鮮卡茲咧，啲量係比較少，我覺得。咁啊，係真係好食嘅呢間，咁啊，所以先會食完再食。同埋你見到啲漬物啊、啲醬料啊、鹽啊、嗰隻 oyster sauce 啊、嗰隻佢哋嘅炸豬扒嘅蠔油啊，都好齊備嘅呢間。咁同埋佢嗰個椰菜咧係任添，跟住嗰個豬咧入邊係非常非常嘅柔軟啊。蝦咧，虎蝦咧，你見到成隻手咁大，係非常之好食。你講起咧，我而家又想再去食啦，已經。同埋佢嗰個炸嗰個脆咧，係所謂沙庫沙庫啊。咁啊，上一間叫沙庫沙庫啦，就係呢個咬落去霎霎聲咁嘅意思啊。咁啊，呢一間都係霎霎聲嘅，同埋嗰個油咧已經唔喺嗰個粉嗰個入邊噶啦，即係佢個油溫係夠啊，亦都係晾喺嗰啲去油嘅格嗰度咧，已經滴走晒啲油，係完全咧就唔覺有油，亦都係好輕身，亦都係好脆口嘅。講到我咧就再想去再食啦。咁啊，同埋個飯咧粒粒分明，十分柔軟，係做得好好食嘅個飯。好啦，咁啊今集係咁多住先。如果再有唔同嘅卡茲當啊、壽司鋪啊係好食嘅，歡迎大家記得留言話俾我哋聽，等我哋咧再去試。亦都係有啲掛住日本啊，想去日本食呢個卡茲當。好，咁我哋下次再見，拜拜。